集合緊嚇，今朝喺呢個大王爺廟黃竹坑呢度。早晨，耀哥，早晨，張琪，早晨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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琪琪，香港早晨，早晨。早晨，師兄。係早晨，早晨，師兄。人數都唔少啊，今朝。早晨。早晨，早晨。今朝行山人士都幾多下嚇。而家多數係。今次我哋行呢個綠色棧道啊，啱啱起步。西洲啊，黃果樹瀑布啊，七小孔啊，咁我哋沿住咗行人天橋一路向前走緊。對面有爬樓梯啦。結果佢考嗰啲學校嗰間關係好樣，都犀利啊！咁後尾咪自己走去政府派嗰間，咁而家喺香港都未行過。啲男都話，行咗半個世紀。即係咁樣大個一路行過啊！所以而家咪話翻深圳啊，淨係玩到深圳，你要玩而家老仔喺海南島啊！撒哈拉玩嗰陣時，即係玩嗰個比賽，因為佢捱咗嗰個美加之後，80，跟住15個鐘啊，係係啊，跟住80歲。繼續上，繼續上啊！早晨，早晨，早晨，師兄，早晨，早晨。
早晨，先點解綠色棧道咁多樓梯級爬嘅？繼續往上走啊，行樓梯級。嗯。咁呢就係隊尾啦，差唔多。咁一路行緊樓梯級上去就啊。係啊，係禮品，係啊，跟住咧，我禮品咁多嘅，一定拍到佢。呢條個葉興街啊。有個件衫咧，唔一樣嘅知啦，衫我要 check。啲行家慢慢爬緊落個樓梯級上去啊！今日都有客人去冇200。嗱，而家行緊呢條應該係維修步道嚟，呢條係啊，唔係正式嘅路徑嚟㗎啊！但佢有咗綠色嘅欄河喎，拗頭。繼續一條維修步道行緊我哋啊！繞住個斜坡咁行緊。過海嚟嘅地方過海啊！係啊，退咗休冇嘢做啦。咁樣嘅。啊，一路爬升緊啊，沿住個維修步道。嗰個診法。哎呀，揀做幾靚喎真係。我都諗唔到原來嗰間養得掹啦，係啊，係咪養得掹？康翠台，而家養得掹係啊，都熟口面嘅嘛呢個人，跟住企起嚟。啊，你幾企你睇級？幾橋？佢成日都撞。呢條叫做綠色步道啊！呢條就係係啊，游咗綠色係綠色步道啦。好高啊啲級啊！企啊！真係好遠。繼續爬，繼續爬。食飯錢咧，應該喺嗰邊上。好多間都係嘅，而家起埋呢個甲火層咯。但係你呢40層樓咁高嘅，嗰啲咁高40層樓，整定啦，佢真係唔使乜㗎嘛，幾乎咁起啊！咁樣我反而學到，但係好在我冷靜。如果你冷靜，你驚兩日，我一陣咧你識得閉唔等佢，跟住攞個落底㗎嘛，咁個床底嘅，我哋啱啱佢一上嚟就口氣。浸過嗰次之後咧，咁啊夠膽遊啦！唉。爭啲啦，有鋪住兩鋪，破翻，到地啦，唉，搞過去。
有後邊7萬幾歲啦，多咗啲嘢，唔知大陸做啲乜，長命有喎，都唔係已經排相啊，排相。變咗灰條路啦。佢個價你做咩戴手套啊？打搏繩啊？關係嗯點講咧？啊！就係開走面咧，又走面上，哇！爹，早晨啊，權哥。你見慣嗰啲雪邊，我哋開咗嗰啲咧就係玩出嚟。早晨啊，權哥。早人。啊，匿埋喺度數人啊。好啦。咁啊，等阿權哥數埋先。呢度隊尾㗎，差唔多。而家201。哇！200真係200啊，哥，犀利犀利。近期嘅高峰期啊，呢個係天口涼咗，舒服咗啦，行條路少舒服啲啦。咁啊，哇，超200今日啦。好啦，冇啦，係咁多啦。仲有一個啊，嗰個邊個嚟㗎？嗰個係唔知啊。好似唔係。阿權哥今日數到係209人係嘛？係209。OK，都幾犀利人數都嚇。係啊。好啦，我哋行啦。今日209人啊。立哥，我收到講哥，喺個堆石頭嗰度上山喎，係咪啊？咁呢度係引水道嚟嘅，呢條應該係。右手邊嗰條石頭嗰度咧，右手邊上邊嗰條啊，都係天陰陰啊！而家仲係啊，未見有陽光。沿住呢條引水道啦，叫做啊，哎呀，引水道咁細條，喺度行緊啊！我哋轉咗去右手邊啊！嗱，睇地標啊！等盲人先。右邊上，又爬啲梯級啦啊！咁啊，往前走，就金夫人馳馬徑。係啊。咁喺度慢慢爬升緊啊！不過我哋星期二都咁多冇睇。喂，早晨。你好嘢喎，今日。啊，仲話好嘢，嗌上嚟啫。好過我先啦。呢樣人啫。而家先到。哦，到頂咯喎，好似。我爬到個頂位啦，差唔多。呢度開揚啲嘅位置。我真係行緊呢個石啦。快啲啊！快啲啊！唔好阻住。係人啊嘛，走啦！啊，我記得下，我記得。我記得呢個石，我嚟過呢度，我未嚟過。好啦，唔該。啊，我記得下，我記得。我嚟過呢度，我未嚟過。好啦，唔該。左。啊！啲煙霞都係今朝啊！有煙霞。
都有啲汗出啊！係啦，冇辦法啦，涼都係咁話啦嚇，一喐就出汗㗎啦。出汗係好嘅。咁我哋沿住條環山徑喺度行緊啊，比較原始啲呢條路啊，泥路嚟嘅，冇鋪整過㗎，係人開鑿出嚟人工。啊！幾多山茶花開晒啊！成山都係開到，幾靚啊！滿山都係山茶花啊！幾大朵，犀利犀利！我哋而家行緊呢條叫官方山徑啊，官方嘅山徑。咁你向住巴勒山嗰邊行緊過去啊！而家天色都係灰蒙蒙嘅真係。咁依家係環山徑呢條係。蘇哥，早晨。喂，早晨啊，哥哥。喂，幾好啊，真好。都出汗啦已經，大汗包啊，冇辦法。好，你好。係。我早兩個禮拜喺珠海聽莫華倫啊。係啊，我睇到你啲片啊。山下啲犀利啊！我細路揸車車我哋去咗四國啊，冇生命危險啊！呢個位靚，我嚟影下你。係。繼續，好，勇往前程，去啦去啦。哇！度射槍喎，射槍啊！聽到槍聲係嘛？射擊練習。嗯。警察學院。咁我哋望到呢個南朗山後邊啊。南朗山嗰個。嗯。可以。幾好玩㗎，幾好玩。早晨，早晨。啊。由我行先，我行先啊，唔係啊，大佬。有氣有力。我得把聲有氣無力啊，叫做。我哋頭先你咪睇到啲路啲人就係咁樣穿上嚟咯。係啊，喺佢度。阿梁哥以為人哋中間一個階級，都冇路。前邊啊，一大隊人㗎啦，我哋要行一半。唔係，因為佢有地標咧，就比較好容易嘅，佢有地標好難迷路嘅。你行得慢都唔使咁驚。我聽到阿蘇把聲啊！睇到啲路啲人就係咁樣穿上嚟咯。係啊，喺度輪啊！阿梁哥以為人喺中間一個階級。
梗係唔會啦，我都冇路，前面有一大隊人㗎啦，我哋行咗一半。唔係因為佢有地標咧，就比較好。好容易嘅，佢有地都好難迷路嘅你行得慢都唔使咁驚。我聽到阿蘇把聲啊！嚇？聽到咧？蘇都好興啊！又嚟一個轉接點啦，呢度啊，呢度有台坐又得，有個艇，有個觀景位呢度啊，比較開揚少少呢度。嗱，金夫人祠馬徑觀景台，對住嗰邊左邊靠左邊金馬崙山。聶高信數過嚟，紫羅蘭喺對面遠少少嗰邊嘅山啊，跟住孖杆山有得大啦，嗰邊喺嗰邊，後邊嗰度南坑山經過啦，繼續行啦。嗱，呢條山徑路都鋪得好完整啊，呢啲紅毛泥路嚟嘅。咁呢度有交叉口啦。地標就寫住往前走㗎，唔好行去左邊右邊啊！繼續往前行，繞住佢行。早晨，早晨，師兄早晨。個心境後生就得啊嘛，嚇。咁上完咧，我哋又落翻山喎。呢次跟住轉頭又上，唔好啦，大佬。唔知係咪又上喎？又上㗎，要繼續上嘅間。落咁多咪要上咁多咯。行山就係咁嘅樂趣啊嘛。又行過呢個路口位啊，睇路牌。呢個路牌係新整冇耐嘅咋嚇。山係新嘅。係啦，咁我哋轉左去就香港仔上水塘啊個方向。如果係上班泥山點上啊？唔好啦，費事行啦行啦，班牙山咪頭先到上嗰度。經過咗啦。係啊，冇上到頂嘛。係啊，上咗未？好開心啊！應該係早2年嗰陣時換咗部新嘅，係你哋嗰啲人吹，因為話呢部咧好用啲，咁樣原來發覺唔係。山落嚟個正。啊 ，Uncle 上鏡先。係啦，阿哥。啱啱換咗翻嚟㗎啦，司機。Hello。你跳起身嘅要跳，掹住棵樹啊嘛。呢個唔使啊，揸凍喺地啊！唔好亂咁講。祠馬徑嗰邊係咩上水？唔係金督，你哋搞清楚啲係金夫人祠馬徑啊，兩回事。係。咁啊啲係香港仔上水塘正話有㗎啦。正話又有，而家又。
啊，右手邊就係香港仔上水塘呢度係啊，肯定經過主壩嘅會。嗱，4塊小時啊，仲有。呢度一大笪嘅草皮地啦，有個亭啦，咁可以休息下呢度啊，有燒烤場嚟嘅，原本就係一個燒烤場。呢度開揚啲呢度啊。10點半咋而家？咪咯，行得快咯，我哋。都冇乜停，啲人快腳嚟㗎嘛，好多，今日人200人啊㗎嘛。嗱，呢個燒烤場3號啊。10點幾。呢個地方就係 hea 嘅啫嘛。係啊，呢度。新整咗個地圖嘅牌啊！好可惜佢唔係 digital 嘅，就係一幅相嚟嘅啫嚇。喂，呢度打新張啦。喂，整翻啲動作嚟啊！喂，呢度啊。啊，差唔多。咁啊，經過主壩啦，上水塘呢個主壩。係咯，整緊嘅地，沿路都有，早晨師傅，早晨，早晨。哦，修補緊個橋上邊嗰啲裂痕位啦喺度。好大級啊嘛！踩住人哋啱啱整好嗰啲啊，唔好踩住人凹咗啊！啊，踩到人哋啲心血啦！啊，一番心機啊！我都話範圍太大啊，所以喺度講俾你聽喺度喎。灣仔峽啦，跟住行。啊，慢慢唔使衝刺嘅。咪廁所嗰啲衝啊！佢話。係。唔該晒。唔使氣。繼續行啦。Hello。OK。所以係教人生活。係啦，應該要管制下嘅。又上山。係好近嘅啫，好近嘅呢度。呢度哦，和福道。係好近啫。得啦。得啦。福道有山頂嗰啲巴士搭啊。咁我哋沿住呢條梯級右上啦，上翻去和福道啊。呢個港島徑嚟嘅，上去上邊。壓力喺度啦。咁呢度有一個休憩地方啊，呢個松鶴亭啊叫做。呢個松鶴亭。我可以上到和福道啦嘛呢度。和福道有。知唔知廁所個滔圖？係。有個博物館喺度。哦。咁啊真係唔知喎。廁所都有博物館。係咯。嗰個牌子啊嘛。啊，權哥唞下先啊。哦，啲人武器。係啊係啊。今朝都爬得相當多嘅樓梯級啊，我哋。影下你哋啲開心嘢啊嘛。冇辦法，香港行山就係樓梯級多過乜嚇。你都咁關心嘅？又經過竹林仔一個。10幾點嘅頭先。而家成交唔得，成交都唔得，冇人買嘢。係啊。梗係啦，啲基金保住啲利潤啊嘛。基金要收石狀，計數啊嘛，每年啊嘛，係啊，達到標又。一燒嘅喎。
仲有未到。好望上邊啊！梗係好耐冇行啦。你話啊，你好快喎！早晨，早晨，去翻南坡就走翻嚟咯喎。我張哥，成朝先見你㗎，有冇搞錯？你邊度嚟啊？嚇，走得咁快嘅，點解？影鐘都唔見。佢琴晚都有瞓㗎啦。係嘛？啊！勁嘅。就喺度打野戰啊！真係。又到個路口。嗱，志向灣仔峽啊，我哋唔係貝佬道啊，左手邊係貝佬道。我哋灣仔峽嗰邊去。好。Yes。不過越長咧，時間係會個氣係夠。係嘛？因為行得耐。咁行呢度冇問題啊，呢啲咁嘅路冇乜上落。唔係都行個鐘就幾啊？嗯。照玩啫嘛，花2個鐘頭時間。唔使嘅，自己話我咁鬼耐未到。Thank you，唔該晒。港島徑037。呢度喂，37。哇 Hello， Kenny。好啦，山徑又行完啦，落翻條車路啦。港島徑其實已經係港島徑行緊啦，正話都係經過條橋，少少水啦，落山。整個波嚟行下先嚇。我哋灣仔峽嗰邊行。我以為你放部手機喺嗰度拍啊嘛。好一個斜坡，斷你！啊，終於見到你啦！好耐冇見啦，終於見到啦！早晨。咁 Q 嘅，我個咪嚟嘅，收咪啊。唔係，
你毛毛嗰個唔係咪咩？係。係咯。你嗰條整個毛毛嗰度睇唔到㗎啦。嚇？冇眼睇啊！偽裝喎，你依家喺度。金夫人徑，開陽位咁休息下，睇下景呢度都嚇。好啦，穿越咗禁區啦，開始就行咗出去馬路正式真係 ，hello， 咁呢？哇！呢度有個房啊 ，Highways 咩 depot 啊 ，Hong Kong 啊，高地嘅香港。哇！嗱，香港仔郊野公園，我哋由得香港仔水塘行出嚟啦。好啦，灣仔峽公園呢個係。我哋呢個。啊！你話喂，阿芝芝啊，你話你嗰個地鐵嗰幾個石頭整得幾企理啊！呢個公園都。咁應該佢哋喺呢度大休啦。好啦，喺度大休啊！方哥，喂，你幾多冇嚟？11:07，嚟到大休點。開頭你今日遲，好啊！開頭見到咩？咩啊？一頭上你，食氣力都得幾粒蛋你？嚇唔使啦你。好難啊！阿勇哥咧去邊啊？去咗洗咗蛋。自己攞，自己攞，自己攞。夠，多謝，自己攞，多謝。今日咁多人嘅，估唔到，210幾。多謝 ，thank you 啊，莊姐。今日開始開餐喺度啊 ，set 到個架步先。我哋今日好多燒賣嘅，唔係好平。今日好多燒賣，咁大聲講嘢，跟210幾人啊今日。係啊，咁多人啊！我今日要睇雞唔夠分。今日咁多人嘅。係咯。真係估唔到我都話。210幾喎。阿立哥咧俾咗沓嘢我，筷子。呢條路唔新㗎，呢條路。兩大盒燒賣啊！筷子啊，拜張成啊。係啊。開咗啦，咁啲人走過嚟問，嗌價冇，繼續裝唔係啊？呢個灣仔峽公園我哋大休，咁喺度開緊餐喺嗰邊。係。多謝。我呢個點啊？呢啲飯後茶品。我有咩酒㗎？橙酒啊！呢啲係保護到人。唔係好溶嘅咋，唔係好溶嘅咋，朱古力味啫嘛。因為辣嘅好辣㗎，直接真辣。哇！呢個酒鬼你睇呢個酒鬼。味喎。喂，呢個好食啲喎，呢個。定絲拿手啊！呢個好食啲喎，呢個。係咩？哇！你係我袋條咩？整到我袋點得啊？朋友啊，撞到人嘅。呢個人多，小心啲等有時啊。係啊，咁咧咁樣煮就係酒油。sorry，呢個辣嘅，其實唔係好辣嘅。呢隻係辣油。sorry，呢個辣嘅。
其實唔係好辣，唔係好辣，其實唔係好辣，係少少辣。嗱，如果你想辣咧，咁樣，嚟，咁樣，嚟咁樣，咁樣。啊 ，thank you， 咁就好辣啦。你帶匙羹嚟食就好啲喎，咁就好難滗到佢啲辣嘅。咁樣，所以我咪帶匙羹嚟啊。咪自己帶匙羹嚟滗住嚟食。呢個豆好滯啊！唔係喎，都唔辣嘅啫，係唔係好辣？果然係，嗰隻好食啲。嗰隻係樓上嘅，呢隻係樓上嘅。無端端啲狗咩嚟？呢個係唔係大粒嗰度咁樣嘅。呢個好似嗰個雪櫃急凍嗰個雪櫃咧，今晚做餸咁啊！咁樣咧，你就中招啦！即係咧，聽佢講唔食咧，咁佢一講食飯。有咧出嚟試下有。牛展嚟嘅。係啊，都係嗰啲橙同埋蘋果。哦，好啊，嗰啲先好嘛。係咯。大粒嗰啲。因為我揾極都揾唔到大粒。啊，幾大個蘋果？嚇！正啊正啊！你有用啊？啊，刀手有嚟啊，刀手。唔係我有用係我。有用㗎。都要先。好啦，就咗垃圾我嘅。喺呢度試下。激氣啊！有燒賣啊！有燒賣啊！5粒燒賣啊！整唔好嘅條。咩毛啊？咪嚟㗎，個咪嚟㗎。我奇怪呢種有整翻緊我呢個。你剪開佢有啲包。有辣椒啊！喂，阿琴仔有蘿蔔糕啊！見到啊！你快啲交翻俾阿刀手啊！刀手嚟咯。好。阿文哥。啊，有個包啊！咁大個包嘅。大包嘅。大包。呢個。個底有紙。個筋啊嗰啲。個底咧。肉包嚟㗎。個底有紙㗎嚇，自己搣啊嚇。又係你個仔整嘅。呢個係琴姐買嘅。成罐啦！未開啊！罐唔得啊！係啊，唔好等啦！成段大個杯做咩？食鬼晒啦！好食㗎嗬！啊，又蘿蔔糕，又哥走咗，哥走咗啦。散咗場啊佢。咩人買？我買。離場。呢係咩㗎？燒賣。都係燒賣，嗰啲又燒賣。兩盒都係。唔同人。呢個男人點解係咪你哋自由㗎？佢係冇隻咩嘅喎，但係冇着衫㗎。係咁同你哋一齊影嘅喎，跟住我咪走上去睇咯。哦，我呢個咪叫 uncle 咯。哦，多謝捧場啊！呢度又得，嗰度又得。好唔好食啊燒賣？正唔正啊？好味。好味啊！好味得啦，更加好味。你咁講啦，你收養點啊？係啊，瞓咗2個鐘。你知唔知啊？我哋呃咗我哋去嗰時又冇咩啊？有冇食蘿蔔糕啊？唔知有冇食蘿蔔糕啊？你有。咩咁少啊？原來嗰度就有蘿蔔糕。呢次咧我點樣咧？喂，呢次我就想整，你咁啊喂！我呢次咧，喂，喂，我呢次特別。佢咩醬啊？哦，叉燒醬啊？辣椒醬。變咗嗰晚我都叫瞓到，我而家嗰啲冇辦法啦，差唔多你梗係差唔多你紅嗰度啦，咁啊梗係啦，已經好過我喺國內，因為佢哋嗰啲人佢心態身體健康講嗰啲嘢，好似好多兩粒。我哋陪住大家床，你入咗嚟睇過，周圍都係咁多個，夠㗎啦，6粒夠㗎啦，因為啲人玩我哋1粒啊，太多嘢食啊！通常咧好快啲燒量好大㗎嘛。我哋都要幫阿 Queenie 去燒嘅，不過佢哋嗰啲好似唔知喺邊度係啊？點解阿 Queenie 嗰啲？有橙食，先買食緊。啊！啲花整得幾靚啊！嗯。飛機可能2個半鐘頭，但係你早啲飛出。咁我哋大休完啦，就早啲落山啊！機次咧，唔係飛機香港飛機翻。男子同我揸啲棍咧，睇住啊，馬路嚟㗎，睇住啊！睇車睇車睇車！嗱，司徒拔道啊，你係邊個啊？對面落去下邊合和嗰邊嘅方向啊！嚟啦啫，唔好住，唔好。咁啊，落呢個灣仔峽道啦。
但係今日朝頭咁個人挨頭先，就話佢呢間 OK 啦。小優喺度啊！大優又小優，係咯，又大一人。喂，點啊？呢邊落啊？呢邊就豬路啲。咁啊，繼續直落，我哋有呢個直插落去我哋啊！我行咗先㗎嘛，佢行得太慢，我行咗先，我話行咗，佢嗰度真係衝落。大佬，我睇你嚟啫喎。Hello， 咁樣用快，咁樣用快。狗狗。好啦，落到嚟得嗱，今日嘅行程係完畢啦，我哋下去飲茶噶咯噃，係咯，行程完畢啦，拜拜啦。邊度近啲啊？邊頭近啊？呢條係堅尼地道啊？地道係。又落梯級啊！嗱輪啊，幾正，哇三隻色，唔錯唔錯。分園街行翻出去，行翻去電車路嗰邊我哋啊。咩啊？聽日10蚊，聽日哇！幾犀利人口，勁唔勁啊？啲人流點啊？我哋有個行錯。正唔正啊？咁呢度莊士敦道啊，莊士敦道，我哋去飲茶咧。咁啱嚟個煎麵，又糯米飯。係啦。你判叫你大隻嚟嚟跌落坑渠啊！好得啦，我唔知乜嘢。大家機會知唔知咩嘢？誒，都唔知乜嚟。好啦，食啦食啦。魚肉嚟㗎啦，係嘛？勇哥，哇！牛肚飲咩咁犀利㗎嘛？哦，OK 喎。仔啊，係咪叫仔？豬腩仔啊咩冰咩？等，叫係咪先？等咧。睇先，等我睇先。睇唔到。唔記得咗叫咩添？起碼80蚊啦。咩啊？120蚊啊！8點咯，咩啊？係啊，120蚊啊！叫。佢諗住。